今日 Watch Catalog 標科嘅我咧有一個新嘅嘗試，就係聚集一下啲標迷咧，為咗慶祝 Mi 島再次回歸翻香港鬧市嘅地段啦。尖沙咀海港城新店嘅開幕，亦都係我希望慢慢咁做多啲同標迷線下互動嘅一啲活動啦。Mi 島咧更加之由瑞士專程咁運送咗5代非常罕有嘅墨西哥亡靈節特別版，特別到咧連香港其實都從來冇發售過嘅。之後我更加為標迷舉行咗一個問答嘅比賽，嗱，呢題目一啲都唔容易噶，就係為咗令大家更加之認識 Mi 島，加強翻同香港標迷嘅一啲 bonding 啦。咁啊，今次咧就犀利啦！Mi 島直接進駐咗尖沙咀核心嘅海港城啊！嗱，呢個位置咧人流超旺，因為呢個係海港城連接海運大廈嘅必經之路。呢一層咧其實就賣電器嘅，本身就咁，所以人氣其實都幾多下嘅。嗱，連同呢一間呢，全香港算係短時間內咧開咗2間 Mi 島噶啦。另一間咧就喺元朗嘅 YOHO Mall 入邊啦。咁其實 Mi 島近年嘅策略咧，反而都轉向翻香港嘅客源，亦都因為希望借住今日嘅呢個活動啦，以及呢一條嘅片啦，俾標迷介紹一下呢個新鋪。嗱，咁啊，依家喺尖沙咀咧就再冇藉口話唔方便啦。咁啊，先由牌子嗰邊咧，先為我哋講解咗今次活動最大嘅賣點，就係 Mi 島咧專程就問瑞士運送咗嚟香港啦，頭5代墨西哥亡靈節俾我哋鑑賞嘅。咁點解會有咁樣嘅安排呢？咁試完呢個亡靈節嘅款呢，2020年開始第1年咁出，到2025年呢，咁啊出咗6代啦。咁頭5代呢，其實香港嘅市場呢都買唔到嘅。咁所以就借呢一個 event 嘅機會咧，俾標迷鑑賞一下。我可以形容為咧可一不可再，機會咧極度難得。嗱，未能夠出席嘅朋友咧都唔緊要，可以透過呢條片咧慢慢鑑賞一下。咁啊，最新2025年嘅呢一代咧，反而香港區係有入貨嘅，都已經有唔少嘅標迷都已經入咗手噶啦。嗱，6代同堂成為今次 event 最大嘅亮點，好多標迷咧都表示第1代最好睇，唔會話太過花。嗱，咁只有1代咧，同埋第5代咧係冇日期槍嘅啫。我自己咧亦都比較中意。咁我真係都幾多骷髏骨頭嘅飾物嘅，平時都好少戴。今日咧亦都為咗呢個 event 而戴咗啦。咁啊，最新嘅一代 Mi 島 Commander Gradient 嘅 Catrines，咁其實全球都已經賣晒噶啦。咁但係香港嘅 Mi 島咧，為咗標迷，再額外爭取咗最後嗰幾隻噶啦。咁呢隻手錶有咩特別呢？嗱，我哋就唔係墨西哥人啦。咁等我嘗試介紹一下。嗱，如果有觀眾比我更加之熟悉嘅，希望可以補充一下。咁啊，每年11月1號或者2號到啦，咁啊墨西哥人呢，反而就用一個好開心喜慶嘅態度呢，去同一眾過咗身嘅親人啦，當作一個狂歡嘅 party 咁樣嘅。以我哋亞洲人呢，特別是中國人嚟講呢，我諗都幾難理解呢樣嘢。但墨西哥人呢，佢會着到好似骷髏骨咁樣啦，連同一啲鮮花，嗱，一定要色彩非常之鮮豔嘅，亦都解釋咗歷代以嚟呢都係好 colourful 嘅。而夜光亦都係必定要多種顏色嘅。當你知道呢個文化嘅傳承呢，呢個傳統呢，再睇翻呢隻手錶呢，一定有另一番嘅體會。錶盤嘅呢個骷髏骨頭造型呢，非常之犀利。配合翻呢個好 colourful 嘅呢啲花嘅圖案啦，咁當然個花其實係有意思啦，喺佢哋個亡靈節入邊。咁個 indexes 咧其實都係用唔同嘅顏色，務求做到有幾 colourful 咧就咁 colourful 咁樣嘅。嗱，其實我真心係覺得佢係靚嘅，加上我嘅衣着風格咧，其實係 carry 到呢一啲錶嘅。就算我帶翻工咧，都 OK 嘅，唔會俾人炒嘅。40mm 嘅錶徑啦，個 size 其實就非常之好，厚度亦都只係得10.8mm 嘅啫，算係都幾薄下噶啦。一樣都係經典嘅 Calibre 80機芯啦，即係簡單啲理解就80小時嘅動力儲備啦。嗱，雖然又唔係咩新機芯，但我都仲係好想講 Swatch 咧，簡直係將呢個 Base 224嘅呢個芯咧，由原本嘅38小時咧，竟然可以一推到一個 double。80個小時，但係個厚度方面呢，有冇特別咁嘅增加？確實係非常之犀利嘅呢個機芯。而有興趣嘅你呢，就真係唔好諗咁多啦，因為真係賣晒嘅話呢，又要等下一代噶啦。
咁以呢一隻咁特別嘅一隻呢，夜光又咁特別呢，其實佢嘅定價都講緊係港幣8700蚊嘅啫。標迷其實都覺得係一個良心價去形容佢，因為除咗本身嘅鋼帶之外呢，佢另外再送多2條標帶俾你，分別係膠帶同皮帶。嗱，本身呢個普通版嘅鋼帶款呢，都已經賣緊7800蚊嘅，咁即係意思係話呢個特別版嘅加持呢，基本上係免費送俾你，佢冇因為咁而加咗價。我自己其實都考慮咗好耐，一直都係因為有個日期窗而卻步咗。咁當日亦都有一位標友咧，都即場買咗啦。其實佢都係一個 KOL 嚟嘅，咁啊主要係車嘅專家啦。咁不過佢亦都係個標迷。咁啊，首先恭喜呢位朋友仔啦。另外出席嘅亦都有唔少嘅好特別嘅一啲標迷。先多謝佢哋好有心抽空出席呢一個 event，當中包括 Y Watch World 嘅黃生啦、Facebook Page 手錶愛好者嘅 Page 呢個 group 主啦、Wallace 啦，以及演藝界嘅 Carlos 啦、古天祥啦，即係之後去到又刺激又緊張嘅問答有獎環節，大家個氣氛其實都非常之熱烈。頭嗰幾位嗰個比分亦都好接近，最高分嘅4位呢，亦都得到 Mido 嘅獨家禮品啦。嗱，呢啲呢真係有錢都買唔到嘅呢啲獎品。咁啊，恭喜晒4位嘅贏家啦。咁啊 event 其實順利咁完成咗之後呢，我都借機會拍攝一下 Multi4 TV Big Day 嘅一啲比較特別、比較新嘅一啲款啦。咁啊，當中包括呢個黑色殼藍面有橙色點綴嘅，其實幾特別，幾有個性嘅。另外就係全黑鋼橙色點綴，正式 Mido 嘅配色。其實 Mido 咧一直都好統一咁去出呢一個嘅配色嘅牌子嘅色啊嘛，即係黑色同橙色，亦都係比較少有牌子有咁統一性。起碼我冇見到有相類似嘅牌子會咁做先啊。其實我自己又覺得幾得意，幾有趣。如果有心去儲齊晒呢堆黑色橙色嘅話咧，我諗都係一個幾獨特嘅一個收藏。另外仲有一個黃色針嘅版本啦，每一個咧其實都各有自己嘅特色。咁當然亦都唔少得特別版嘅 TV 啦，最近推出嘅啫。咁呢一代為之第2代啦，上一代錯過咗呢，今代真係唔好再錯過啦。我自己其實覺得上一代呢，即係第一代呢，就比較個錶面真係有啲花嘅。咁我諗Mido呢都聽到一啲錶迷心聲，今代呢就比較順眼一啲，就唔係咁花。錶殼呢仲有一個炭灰色啦、煤灰色啦嘅一個 PVD 嘅處理啦，算係一個 Mido 比較少見嘅一個錶殼嘅顏色。另外仲送埋呢個黃色同藍色嘅膠帶啦。咁喺呢度呢，仲可以自己做一個鴛鴦色添，因為2條都係膠帶啊嘛。咁啊 TV 其實最近亦都出咗計時嘅款啦。嗱，我一直都覺得呢計時款嘅10 dial 喺369呢個位置係最和諧嘅，咁自然就覺得呢一隻呢其實都幾靚幾好睇。咁如果冇日期嘅話呢，我諗會更加之完美。另外偏女裝嘅35mm呢，其實我自己覺得個 size 都還好。反正依家呢，其實都係回歸翻一個小錶徑，就算你話男士大35，我覺得都接受到嘅。所以呢，你亦都可以見到呢 Mido 近年呢已經重點咁推出呢個 Multi4 TV 嘅系列，因為數據呢係唔會講大話嘅。自從 Multi4 TV 系列一出呢，近年 Mido 銷量呢都集中晒喺呢個系列，反應呢非常之受錶迷嘅喜愛。而香港地區就即係好潮濕啦，大家都知道，亦都解釋咗香港人點解咁中意鋼帶錶款。所以呢一隻嘅 Multi4 TV 咧，亦都係香港市場重要嘅一環啦。我之前喺新加坡都專程去揾一啲古董嘅 Mido 嘅 TV 啦，今日亦都帶嚟咗分享俾我哋嘅錶友睇睇。嗱，另外當日亦都有唔少嘅錶迷咧，都帶咗 Mido 嘅。咁啊，當中遇到其中2位嘅 Mido 就比較少見一啲啦，有白圈白面嘅一隻啦。呢位朋友就好得意嘅，佢係好中意白色嘅錶面嘅錶嘅。咁啊，之前我見過佢都係買咗好多白色嘅錶。咁另一位咧，阿 Gabriel 咧更加之犀利，Hodinkee 版嘅 Ocean Star GMT， 有我最中意嘅黑白紅配色。嗱，呢個 Hodinkee 版本咧真係可遇不可求。嗱，多謝阿 Gabriel 咧，等我有呢個機會睇到呢一隻錶啦。咁所以呢類嘅活動咧，都經常有啲意外嘅收穫。大家之後咧，亦都可以熱烈咁參與相類似嘅活動啦。而今集嘅介紹嘅分享呢，就去到呢度先。咁啊，大家如果記得經過尖沙咀海港城呢，就可以去到電器部嗰個 area 啦，
就一定揾到咪島嘅呢一間新鋪噶啦。另外海港城其實都係一個揸車人 friendly 嘅一個地方，因為記憶中咁多年嚟呢，佢呢個泊車優惠呢都算係幾唔錯。食個飯呢，買下嘢呢，咁啊基本上免費3個鐘啊5個鐘噶啦，絕對夠時間慢慢去欣賞。咁啊，中意今集嘅內容呢，記得幫手俾個 like 啊，或者想分享關於咪島嘅，歡迎留言，亦都記得 follow 翻 Watch Catalogue 標科嘅 Facebook page 啦，因為之後再有咩活動呢，主要都喺嗰度去公佈嘅。我哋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